歡迎嚟到小 Sam 仔嘅 channel，我係嘉陽。睇下我哋而家喺2號客運大樓，但係我哋唔係嚟搭飛機嘅，我哋嚟參觀下啫。咁我哋而家行啦。哇，好靚，你睇下，再一次啊！歡迎嚟臨2號客運大樓。好大冇人。我哋行。你睇。係。我哋而家去邊啊？我都唔知。呢個係去呢度係咩啊？離境嘅喎，離境㗎，呢度係，嗰度係抵港。樓下抵港喎。呢度係離境。哦，你先係離境大堂。好凍啊！真係，點可以咁凍呢個機場？幾靚喎，海洋。LED 度。係咯。Welcome to T2 喎。去嗰度 selfie 下。原來好多地方都有。嗰度都有一個，嗰度都有一個。哇！機 delay，叫埋機 change。我轉咗集啊。係，轉咗集。好神奇。解信隻啦。咩叫手機殼啊？真係可能用手機嚟搞，唔係用自助搞，唔係用佢嗰啲機咧掃完就 QR code，跟住用手機撳，跟住佢就可能。係咪啊？啊！呢度多人啲喎，呢度已經係，嗰邊冇人。呢度已經係入閘啦。呢度入閘啊？哇，係喎！嚇，呢度已經入閘啊，但係後邊係商鋪嚟嘅喎。係啊。呢度入閘啊？之後佢唔係喺前面搭，要落電梯嘅。係咩？可能喺行完呢層唔係禁區嚟嘅，應該呢層唔係禁區啊，我覺得係啊。但係入咗去呢層唔係禁區啊，你睇係入咗呢 part 係呢 part 咪禁區咯，但係你睇下嗰邊前面。禁區呢個 area 先係禁區，嗰邊就唔係。係咯，哦。後邊仲有商鋪可以行。咪好啊，好霧啊，係咪要落雨啊？係咯。嗰邊有個大烏雲。好，我哋呢度 selfie 下先。上海浦東，呢度係冇 CX 飛機啊？飛機，中國國際航空嚟㗎。呢度係2號客運大樓，咁呢度咧有個離港啦。咁嗰度咧已經係禁區啦。咁我咧好多客運大樓呢身後
禁區嘅身後都係禁區嚟噶嘛，都係。其實還有樣特別之處，就是2號客運大樓不能登機的，因為2號客運大樓沒有連接到停機坪，所以旅客要入到禁區後，再乘坐旅客捷運到1號客運大樓或其他有登機閘口的地方登機。禁區，而入咗禁區之後咧，入咗閘之後要點咧？要落電梯啦。所以咧，我行咗嚟後都唔係禁區而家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繼續遊覽呢個2號客運大樓。都好多乜茶餐廳，有啲夾公仔機咁。你睇下，可能航空用簡體字㗎。一個小型樂園，唔講仲以為我去咗一啲冒險樂園咁。如果你齋影呢啲位，都唔知你去咗幾長。係咯，你睇下幾矮，哇，好擋板。試下啦。好啊，嗱，仲有呢啲，仲有呢啲，仲有呢啲啊，仲有呢啲啊，呢啲推啊，自助求簽機，自助求簽機。嗱，哇呢個有啲，咁就有個打卡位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有個打卡位啊。我如果裝飾工程，要離開 T2 啦，拜拜。原來係好攰咧。